係，大家好啊！我哋今日咧繼續我哋嘅教程啦。咁今日我哋咧就會講一個wireless 嘅network 嘅 connection 嘅，係啦。事不宜遲，而家即刻開始。OK，首先咧我哋就需要係一個無線嘅 router 啦。係啦。揀翻個access point 啦 AP。OK，咁擺喺呢度。and then 我哋就係需要一隻 PC 咯，一部laptop 啦。另外就係一部無線電話啦 ，smartphone。OK，好啦，咁我哋咧見到佢個無線電話咧即刻就 connect 咗嘅嚇。因為我哋而家冇 set up 嗰個個 router 入邊嗰個 password，咁我哋而家入去 set up 翻咧 port 零咧就係 for 有線嘅 ，port 一就係無線。OK，咁 port 一，咁我哋 set up 翻我哋嗰個 SSID 係啦，即是個 login ID。OK，咁 password 我哋用 WPA2 一個強勁啲嘅 password 啦。OK， 好，咁 set up 咗，你見到就斷開咗啦嚇，因為要落 password，咁佢又就 connect 唔到啦。咁我哋要 set up 翻佢先可以 connect 得翻。OK，咁我哋首先咧，我哋去翻部 PC 嗰度先，係啦。咁 PC 咧，咁首先我哋要熄咗部機嚇，咁因為我哋要換翻張wireless 嘅 network 卡俾佢嚇，咁我哋而家呢個係有線嘅，咁我哋插咗去裝翻呢一個無線嘅。OK， 開翻機，好，然後我哋去翻個interface 嗰度咯，咁就係喺度 connect 翻咯，咁就揾翻嗰個出現咗啦。OK， 呢個就係我哋個 router 嗰個息流嚟嘅，咁我哋就 connect 佢啦。入翻頭先個 password。OK， 你見到啦，即刻係 connect 咗啦。OK， 好，laptop 都一樣啦。熄咗部機，拆咗個 network 卡出嚟，跟住擺個wireless 嘅 network 卡俾佢。OK， 咁然後我哋 sorry 未開機。OK， 咁然後我哋咧就去翻個 interface 嗰度咯 ，connect 啦。咁就第一陣呢度。OK， 見到啦，係啦，做submit頭先我哋俾咗個 ID 佢噶嘛，咁connect， 然後打翻 password。OK， 都見到即刻 connect 咗啦。OK， 好啦，輪到個手提電話啦。咁手提電話咧就冇個 interface 嘅，咁所以佢哋要喺翻個 config 嗰度揾翻個wireless CWOP 呢個去 set 翻嚇。SSID 就係 close 到 main。OK， password 1 2 3 4 5 6 7 8。OK， 好，咁呢個可能要啲時間 connect 嘅。咁我哋OK connect 咗啦。咁我哋咧最後一樣嘢咧就係一樣啦，都係要set up 翻啲 IP 咯。咁因為而家用 DHCP 牌去自動賣，咁我哋要 set 翻個手機俾佢啦。192.168.1.1咯。OK， 呢個192.168.1.12。OK， 咁電話就係192.168.1.13。OK， 咁我哋試下拼下，我哋試下拼下個電話。OK， 見到係拼到嘅，敷個無線個 wireless 嘅 router 去拼到個電話。OK， 好啦，咁我哋做一次 simulation。有個我哋俾個 pocket 喺個 PC， 俾個電話，咁開始。OK， 首先就係 send 咗去個wireless 個router 嗰度啦。
咁個 router 就睇一睇啦。要升去電話喎，咁就去一次我加咗所有識路先，咁我揾到個電話，咁就 send 咗去電話嗰度。係啦，咁樣電話又翻轉頭，俾翻部 PC 已經收到啦，咁樣。OK， 好啦，OK， 咁好啦，咁我哋今日講解嗰個wireless 嘅 connection 咧，咁亦都係成功咗。OK，咁多謝晒大家，咁多謝晒，拜拜。